人生在世必遇患難，如同火星飛騰。至於我必仰望神，把我的事交託他。他行大事不可測度，行奇事不可勝數。喺約伯記嗰度有幾句經文我想分享嘅。人生在世必遇患難，如同火星飛騰。至於我必仰望神，把我的事交託他。他行大事不可測度，行奇事不可勝數。12號嘅晏晝呢，我同送太太去搭完車之後呢，跟住我自己一個人上山。我就係我唔係諗住行山嘅，諗住試下條山路嘅咋。試咗之後呢，第二次有時間先至約埋啲朋友一齊去行山咁樣咯。
大概12點鐘左右啦。我就開始沿住錦石路嗰度一路上，經過半春園，去到一個山上邊一個地方叫走馬港嘅標竿柱。咁我知道喺嗰度呢，向西南方向行呢，就可以直接去到大帽山嗰個氣象球嘅。咁我冇繼續行啦，淨係去到標竿柱嗰度影咗幅相，跟住就落山。咁咧就落山嘅途中咧，喺地圖裏邊咧就揾到一條分岔路，就係向東面行嘅嗰條路咧，就係叫做衛奕信徑第7段嚇。咁咧沿住嗰條路一路落山，去到新屋家附近嗰度有個淡水食水泵房。咁嗰度行出去咧就有小巴站，咁我就可以直接搭車翻屋企噶啦。其實就好簡單嘅啫。點知咧，我去到嗰個第7段有一個電線塔嗰度附近咧，咁我就撲低咗。咁我撲低嘅時候係好古怪嘅。我揸住個電話向前望，咁我睇地圖嘅，我唔係好識路嘅。咁我一撲低嘅時候咧，我就咁樣撲低，成個人喺地下。跟住起翻身嘅時候咧，我開頭以為個電話會爛嘅，咁啊唔見咗個電話，淨係得翻個手機殼，咁啊好古怪。我其實覺得好驚咁，冇理由有啲明明喺手嘅嘢會唔見咗。好慌張咁陣，當時咧我就大聲同神講，我向神求救啊！咁我同樣心好慌亂，咁慌不擇路咁周圍揾手機先，咁啊氹圈咁揾咗成10分鐘過後啦，跟住就開始越嚟越慌張啦，咁啊大聲向神求救，但係咧就一路揾一路都係祈禱都係揾唔到啊！我見到附近有啲行山嘅絲帶，咁我就跟住啲絲帶一路咁行到揾到去一個電線塔入邊，跟住我再揾唔到嗰啲絲帶嘅記號啦。於是乎咧，我就喺電線塔下邊，佢4隻腳嘅。咁我喺最左邊嘅，向山下邊最左邊嗰隻腳，我望出去咧就似係一條路咁樣啦，就係比較少植物嘅。咁我一路嗰度一路落嘅時候咧，我揾到石澗，跟住再揾到溪澗。嗰啲求生書啊，嗰啲咩人在野啊，嗰啲節目咧都係教你當你迷路嘅時候咧要揾水路，跟住溪澗一路落山咁樣啦，咁就會有機會去到文明嘅地方噶。當時已經夜晚7點鐘左右噶啦，咁個天開始越嚟越黑，咁我都唔夠膽再行啦，因為咧我驚如果喺山上邊拗柴嘅話咧，又冇人知我喺邊，我自己又落唔到山嘅話咧，到時就好危險。咁我就去到溪澗嘅下邊啦，溪澗中間有2嚿大石頭，咁咧嗰個溪澗沿途落去咧都係一啲矮樹林，見唔到天嘅。去到嗰2嚿大石頭嗰度咧，就見到天嘅。咁我就喺嗰度休息。一
停低咗搏命飲水啦。咁就跟住就開始跟住喺度休息咁啊，諗住等天光咁樣啦。但係點不知咧，我好快瞓着，大概2個鐘頭到啦。咁我就醒咗，因為前邊咧我瞓喺度嘅時候咧，見到眼前有啲黃色嘅光，我擘大眼睇下咩嚟啦，原來係螢火蟲，好靚嘅。原來螢火蟲夜晚咧，你冇乜光嘅時候，咁佢又唔係閃閃下嘅，佢係光咗之後又收翻細啲光，光咗之後又收翻細啲光咁樣嘅。咁唔止一隻螢火蟲，係10隻8隻咁喺附近。我仲聽到一把聲音係我家姐嘅聲音，我聽到話銘芳佢可能行山跌咗手機，迷路，求神你帶佢翻嚟。跟住我仲想聽多啲嘅時候呢，就聽唔到啦。我聽嗰晚係12號晚。咁牧師同埋佢哋我啲弟兄姊妹，我2個家姐細妹咧，啲屋企人喺我屋企為我祈禱嘅時候咧，係13號晚嚟嘅，真係好似聖經咁講啦，係獨行奇事嘅神啊，令我經歷咗呢啲咁樣嘅神蹟嚇，咁係超越時間同空間，聽住水聲，聽住蟋蟀嘅聲，個心境咧原本係好雜亂，好慌張嘅，跟住就開始平靜翻，開始諗聽日我要點走咁樣啦，跟住就好快就瞓着咗啦。半夜嘅時候咧，又有微微雨咁樣啦，有閃電啦。我起翻身就坐喺個溪澗側邊嘅石頭等天光。天光嘅時候咧，我仲照原定計劃啦，就跟住溪澗咁落去，咁咧。落多一陣嘅時候就發覺落唔到嘅，原來前邊係喺大石頭啊，好密嘅叢林，根本係過唔到嘅。唔得，咁我就繼續行翻上山，揾翻我準備落山嗰條舊路咁樣啦。但係咁我可能咧就行錯咗路啊。咁啊去到原本我落山嗰條分岔路嗰度咧，我發覺冇咗嗰啲絲帶，但係個地方係好似。咁我繼續向山落嘅時候咧，周圍都係荊棘藤蔓。咁我手上邊咧又冇山刀，我又着短袖衫，發覺條路都行唔通，條都係死路嚟嘅。咁條路都有嘢擋住我，跟住咧就越行越攰啦，用好低效率嘅方法向前推進，就係咧將隻手忍痛咁揸住啲荊棘藤蔓，用腳踩斷去咁樣咯。咁好辛苦咁樣行11點鐘到啦，我落山嘅時候咧，我發覺我連眼鏡都唔見咗。我同耶穌講，我眼鏡好貴㗎。我而家好窮啊，我好想快啲落山。耶穌，求你快啲救我啦！當時咧，我唔求耶穌都唔知可以求邊個，得我一個人，又冇手機，冇辦法求救。咁就喺山度兜兜轉轉咁去揾路啦。咁我經過一條路嘅時候咧，前邊有啲嘢，有啲植物啊嗰啲擋住咗嘅，但係底下睇到係條路嚟嘅，因為佢地下冇草嗰條路。咁我托起啲植物想捐過去嘅時候咧，我揾翻個眼鏡竟然俾我揾得翻，呢個都係神蹟嚟嘅。喺山上邊唔見嘢咧，你要揾翻咧係好難嘅。我當時咧就信心大增啦，我覺得耶穌咧係同我一齊嘅，佢真係有聽禱告嘅。但係咧，我仲未知道條路點走。大約去到2點鐘到啦，咁視野就開始模糊，有幻覺，仲有我失禁。我知道呢個咧係嚴重脫水嘅現象嚟嘅，咁身體會有危險嘅。咁如果暈咗之後咧，唔知幾時啲會醒得翻。但係我喺嗰條路度咧，我行咗幾次，行出去嘅時候咧，都發覺自己仲喺起點，
行完之後點解仲喺度？行完之後又喺度5-6次啦已經，跟住就好攰。咁我隨便揾個地方揾個石頭挨低就瞓低咗。咁一瞓就瞓着咗。夜晚11點鐘啦，我醒咗之後望一望錶，跟住呢我仲見到右手邊比較遠嘅地方有白光，好強嘅白光。我只係望住個天講呢：恩林、千禧，爸爸要返嚟見你。我講咗幾次，不知不覺又瞓到天光。咁到14號嘅朝頭早啦，5點鐘5點搭3到啦，我又醒咗，準備下山，但係我都唔夠膽行住，因為隻腳軟咯，好攰啊，腳震震地咁樣咁我就等到個天光晒，大概5點半到啦，咁我就上山方向揾翻嗰條路上，但係上唔到啦，因為落過幾日雨啊，咁呢條路好滑，好似牛油地咁啊，踩邊度都係線嘅。咁上唔到山就落山啦。咁落山嘅時候呢，我聽到有水聲，跟住我水聲去揾到水渠，仲揾到水渠蓋水渠蓋呢，我記得係紅色嘅。咁呢，我事後同人講翻呢，救我嗰啲村民呢，佢話嗰度冇可能有水渠，山上邊冇可能有水渠。你仲話係紅色嘅水渠蓋咁應該冇可能嘅。但係我話俾你聽，我唔係幻覺嚟嘅。我落山嘅時候條好跣嘅嗰個水渠蓋，我踩住水渠蓋落山，扶住側邊嘅植物咁落山。我搭過幾次，搭到瘀晒㗎啦。咁係自己喺醫院叫人用相機影咗我 pat pat，真係滿身傷痕嘅，全部都係有瘀痕。我覺得唔係幻覺嚟嘅，因為真係痛嘅。落山嘅時候呢，我就向山下邊大嗌啊！咁我呢度有少少憤怒嘅感覺因為我覺得有啲嘢困住我咁耐。我只係純粹發泄嘅，但係山下邊呢，竟然有一把男人聲又嗌翻上嚟。咁我開頭以為係嗰啲神問客即係你知行山就係咁噶啦你向山上邊大嗌，山上邊有人又應翻你咁又嗌翻咁樣咁我再嗌多次嘅時候，佢又應我，跟住我就開始嗌救命啦我係行山迷路嘅救命可唔可以帶我落山之類咁樣啦。跟住佢聽咗幾次之後咧，佢又嗌翻上嚟你係咪行山迷路嗰個咁樣？我話我諗一定係我啦跟住我繼續嗌救命，佢話你跟住有聲音嘅地方落嚟，跟住佢就一路上嚟揾我，我就一路落去揾佢咁樣，大家互相呼應咁樣啦。最後呢，就佢接咗我落山帶咗去一個溪澗嘅旁邊真係溪水旁真係另外到溪水旁，感謝主咁我喺嗰度就休息嘅時候呢，咁我就喺度飲水啦，咁我又發覺我個溪澗好似好大咁樣嘅。之後呢，我有
有嗰啲民間拯救隊啊，10月14號呢就帶我翻去我獲救嗰一點，再上翻山揾翻嗰條水渠蓋啊，但係揾唔到啊，好似真係唔存在咁樣，只係影咗一堆黃色嘅植物，咁呢係冇辦法過到嘅，即係除非你有工具。我覺得都係神為我開路嘅，因為當地人都唔喺嗰度大嘅人咧，都話嗰度係冇可能有水渠蓋嘅。仲有佢救我嗰個人呢，原來佢唔係當地人嚟嘅，佢係廣州人。佢落嚟呢係陪佢個仔，佢個仔係喺航空學校嗰度受訓練，佢係陪佢個仔。咁佢救完我之後，14號救我啦，朝頭早15號佢就搭翻車上廣州啦。咁啊，好巧合好多嘢。我睇見咧銘方嘅經歷咧，我俾我感覺咧，好似一個嘅屬靈嘅爭戰啊，好似正邪兩邊嘅屬靈嘅爭戰一樣啊。魔鬼撒旦咧不斷咁樣咧係攻擊佢，用好多好奇怪嘅幻象又好，一啲嘅奇怪異象，我去攻擊佢、迷惑佢，令到佢冇咗個電話。呢個都係好奇怪，好少人冇咗個電話，係揸住個殼，個殼又甩到個電話，都係個奇事嚟嘅。魔鬼撒旦唔單止攻擊佢啊，並且咧係俾佢有好多好奇怪嘅奇形怪狀嘅一個幻象，明明影到嗰度又唔係嗰度，因為魔鬼撒旦好多時候會干擾咗我哋嘅思想，干擾咗我哋嘅情緒，但我哋要祈禱，迫切嘅祈禱。所以咧，好感謝天父上帝咧，竟然咧有一個莫名其妙知唔知咩水蓋啊、渠蓋啊！不過上帝就好奇怪啊，上帝往往利用一啲我哋都冇辦法知道嘅嘢咧，就係咁樣去救我哋。又使用咗一個咧根本係路人甲嚟嘅，根本唔會喺嗰度存在嘅路人甲，佢只係路過嗰度，第二日要翻上廣州嘅路人甲，就係藉住一個路人甲咧就救咗阿銘方，係咪好奇妙啊？神聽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憑信心去宣告啊！上帝要行於奇事啊！睇見佢家姐咧係好有信心，一路祈禱。我哋出第二日咧，我收到消息咧，即係好感恩啊！呢個消息咧收到揾翻好多時我解釋唔到啊！例如我喺山上邊聽到家姐禱告聲啦，我揾翻副眼鏡啦，我落山嘅時候無端端又會有條路俾我。有個水渠蓋咁樣俾我行住落山咁樣咯，咁好多嘢係我覺得真係恩典嚟嘅。好多謝眾教會嘅弟兄姊妹，佢哋為我禱告啊！我相信係你哋嘅禱告咧，去到神嘅耳朵裏邊，好大嘅恩典啊！真係我經歷過好多奇事同埋一啲解釋唔到嘅事，我只可以講真係獨行奇事嘅神啦嚇，讓我經歷到呢啲嘢。
如患難，如同火星飛騰。至於我必仰望神，把我的事交託他。他行大事不可測度，行奇事不可勝數。